咁我哋搞掂，我哋起核。咁咧15公里去到前邊，我哋咧記得拉一拉手掣。出呢個位嘅時候，我哋睇住右邊有冇車，陣間我哋左轉。好，我哋拉一拉手掣。咁睇住右手邊有冇車，冇車我哋左轉。係啦，慢線，追住個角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慢線。咁咧。我哋燈位左轉，好似入翻總站咁嘅。好，慢慢。好，我哋呢度左轉，左手邊路口呢度入去。OK， 咁好似12號巴士咁樣，我哋燈位直去。嗱，呢度自己小心，右邊啲車有時擺得好衰㗎。係啦，沿住呢個燈位直去。咁好多時咧過咗燈位咧，右手邊會打死車。係啦 ，OK， 我燈位直去咗慢線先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右邊冇死車咯喎，我哋靠右一學快線燈位，陣間右轉，跟住架介款車，我哋而家爽手配過到盞燈，右轉慢線。嚟到呢度咧，陣間我哋慢線燈位左轉，留意左邊呢度啦，位啲車有時擺得好樣衰。過咗呢個路口嘅時候，睇住右邊啲車，呢個位窄嘅，係啦，我哋右頭會擔我隔離，睇住右邊。好，我哋燈位左轉，我哋陣間快線，係啦。嗰個 C 牌去北河街嗰個字軌咧係喺廠去嘅啫嘛，冇話奧運站去咁樣。冇，即係喺廠去，廠去。嚟廠去，廠去。係啦。就算你嘅都係呢個位嘅啫嘛。呢支燈影住呢個 T 字路口，係啦。慢線嚟到呢度，我哋靠晒左，我哋呢度左轉，係啦。呢度咧自己小心睇住啲樹，如果揸雙層嘅話咧低咗㗎，冇巴士行啊，係啦。追住右邊條雙白線，係啦，呢度左轉，係啦。嚟到呢度，我哋打右燈，過咗右邊雙白線，我哋靠右一行啊。我出翻慢線，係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睇住右邊有冇車，過咗呢個匯合位，再靠右一行出中線。而家獅西九就咁啦，有機會你靠右一行。70公里，嗱嚟到呢度咧，我哋會追尖沙咀，之後白色底黑色字高鐵站3個字，係啦，你會望到嘅。即係從 C 尖沙咀過嚟，係啦 ，C 過嚟西九，下晝都會教你嘅，係啦，沿住呢度我哋追住左邊條火位線，係啦，尖沙咀高鐵站。跟住前面呢個的士呢度入去，打咗燈，係啦，食早
嚟到呢度咧，尖沙咀高鐵站入咗嚟，去到前邊我哋會10公里。咁沿住呢條咧線咧，我哋會追紅磡嘅嚟緊會。呢個50，咁你會望到嘅左手邊已經係西九龍站嗰度嚟啦，我哋個總站追住左邊條雙白線，油麻地、紅磡、尖沙咀，追住左邊條雙白線，過咗左邊雙白線咧，我哋靠咗2項。右左靠左燈位左轉，左手邊就西九龍站，做生意呢個總站嚟嘅。好，嗱，雙線轉左，左轉慢線啊，佢1先1後。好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啊，又係雙線轉左，左轉慢線。1先1後啊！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左手邊路喺入去啊，我哋可以去翻上客位。左轉，慢慢，再左轉。